我多數都係 fit 嚟嘅，反手。翻中間啊！我盡量打你嘅兩。翻中間啦！咁短嘅？做咩啊？咁短嘅？褪啊嘛！頭先個波太高啊，你要褪啊！抽死你！哎呀，爸爸，哎呀，解得唔靚添。哎呀，你開啦。喂，喂，唔好咁大得唔得啊？控制下力度啊！吓？控制力度。哦，我要輕力啲嘛。即係咁啊？喂，你放短啊嘛，我都放翻你短。哇，咁都有嘅你。咁都有咧？哎呀，你又諗住撐屎波打死我係咪啊？唔係啊，褪啦！你冇褪，你都冇褪，個波咁高，通常有冇教咁高打？冇咁褪後打噶嘛，褪後爸爸再開波啦我。嚇！開波啦！你唔好一直講啦。嚟咯哎哎呀，佢個板面向咗嗰邊都有嘅，你個板面向翻呢邊喎。係啦，你想練摩利啊？哦，好啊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Sorry，仲使唔使 book 多個鐘啊？吓使唔使 book 多個鐘？吓，打多一個鐘？媽媽咧？唔係媽媽瞓緊覺同阿妹。我book多個鐘啦。媽媽會唔會鬧㗎？唔會，咁阿妹瞓覺啊嘛。咁又係。